早知道这段感情是一段假期，诺言对你我不具意义，除了挥霍着情绪等待即将到来的结局，幸福它慢慢淋成泪滴。只要体会，不必了解，明天的空虚寂寞，交给时间去守卫。三天两夜，如果缘分走这么一些，莫怪我给你的爱给的那么直接。三天两夜，只求灿烂不去盼永远，离别时别残留难舍的智慧，对我总是种恩惠。残留难舍的智慧，对我就是种恩惠。嘿嘿嘿，三天两夜，Thank you, 姐，我就嚟要攞埋嗰啲露營用品同你出去嚇闖蕩江湖啦！三天兩夜有住嗰種滄桑嘅感覺。好，問問評審意見先，周國峰。我會形容今日咧，今晚呢個比賽咧，好似跳水比賽咁樣嘅。必須咧，今日最後一戰，必須係要揀高難度啦。高難度嘅話咧，即使你表現有少少咧，爭啲啲，但起碼個難度分係高啊嘛。今日你揀咗一隻咧係好高難度嘅歌曲噶，亦都好清晰聽到頭先同千華傾嘅時候咧，你把聲咧係好沙。但我覺得你好聰明咧，就係你都知道咧自己今日把聲咁沙嘅時候咧，要應付呢一首歌咧，尤其咧最後嘅部分，最後嗰句三天兩夜去飆上嗰個高音同假音咧，你已經好輕巧地咧，起碼冇出現一個咧係嚴重炒車嘅情況，我覺得今日你以咁嘅狀態，以咁嘅聲音咧，咁沙啞嘅情況之下咧，去唱呢一首歌，已經咧係唱到一個幾超水準嘅表演，恭喜你 ！Thank you， 周德峰老師 ，Thank you，Tim Sir。嗱，建文，其實我認識咗好多年，聽到你退到而家人生過咗四十歲左右，你係出咗一份滄桑味嘅，呢個同你撇須冇關係㗎，但係咧。我想講嘅話就係，其實你喺呢首歌裏邊係有你自己嘅處理，你把聲嘅辨識度越嚟越出，你嘅音色不嬲我都好中意。你有你嘅 dynamic， 你有你嘅唱法，你有你嘅假音，你有你嘅真聲，全部你有自己嘅方法去演繹呢首歌。不過雖然係有啲瑕疵嘅，你喺咁多參賽者裏邊，你嘅 belting 唔係最好嘅。但係呢首歌你裏面嘗試咗，我覺得你啲高音爭少少，你用你嘅假音去唱，我覺得係合理嘅，因為你帶出嘅層次感，不過就係有少少瑕疵咁解啫。但 overall I liked it。好，睇下嗰啲網民 like 唔 like 先。劉蘇真係幫到建文啊，好 man 啊，耶！仲有咧？真係唔錯喎，估唔到今晚冠軍係你喎！哇，咁啊真係要睇下三天兩夜嘅分數先啊，睇睇。OK， 多謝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72分，好。